係我哋而家喺珠海最受歡迎一個網紅樓盤，呢個樓盤叫西澳灣盤，步行到我哋青茂口岸800米距離喎，步行7分鐘左右嚇。呢個陽台嘅位置送一半俾你，仲係朝南嘅，睇住我哋花園嗰個位置嘅。呢個74平方仲有3房嘅單位啊，南北通透嘅戶型啊，呢個朝北嘅呢個位置全送埋俾你。睇我哋一個房間呢第一個房間呢個位置送一半面積俾你噶，過嚟影戲，仲係帶埋一個大一個窗啊，採光非常靚仔啊。OK， 再睇埋我另外2個房間，呢個房間犀利哦，哇！呢個飄窗全部送埋俾你嘅，睇下呢個整個空間感。如果你嗰啲覺得個房間唔夠大嘅，呢個預個少少，利用上呢個飄窗就非常 really good 嘅。好，睇下我哋個衛生間做到光濕分離嘅。好，最後一個房間呢個飄窗都係送埋俾你嘅，得唔得啊？靚唔靚仔呢啲戶型2單元已經賣晒啦，而家加推一棟1單元啊，數量租民唔係好多噶。對呢個樓盤有意思嘅朋友，記得揾我睇房。